咁你平時有冇話有時會覺得去得唔暢順啊，去得唔乾淨啊，去完轉頭又會想去嘅呢啲感覺咧？咁如果真係有呢啲感覺咧嘅話，有機會你已經係有出現一個嘅便秘嘅問題啦。近排咧都多病人咧去問咧，關於咧去廁所去得唔順啦，又或者咧去得唔乾淨啦，去得唔清啦，咁可能咧經過大時大節之後，大家食得好多，跟住食到個肚咧又飽又滯啦嘅問題之後咧，咁啊但係咧去廁所好似去得唔暢順喎，有冇啲咩方法係可以令到我哋可以去廁所去得更加暢順咧？自然醫學咧其實咧就有呢個4部曲去處理呢個便秘嘅問題嘅，咁第一個咧就係水分同油分啦，咁啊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咧，我已經日日飲咗2 lit 水㗎咯喎，但係點解我都仲係去廁所去得唔好咧？因為咧就係有啲特別係女士啦，咁好多時就係因為減肥咧，要食好少嘅油啦，或者係每一日咧都食好多嘅菜蔬，淨係食菜、沙律菜啊嗰啲嘅問題咧，冇呢個嘅油分去滋潤我哋條腸咧，咁啊變咗咧我哋條腸咧就會好乾，腸道嘅肌肉咧就蠕動嘅時候咧，亦都會蠕動得差啲嘅。咁所以咧油分咧係你可以理解為咧係一個潤滑劑嘅。咁如果我哋啲糞便要經過我哋嘅腸道嘅時候咧，佢係需要有足夠嘅油分咧，咁你先至可以排得好啲嘅。有啲咩油分係會比較係靚啲嘅咧？包括就係一啲嘅椰子油啦、橄欖油啦、豬油啦、雞油啦，呢啲都係一啲天然好嘅油分。咁大家可以例如可能朝頭早咁啊，可以飲完一杯暖水之後，咁你可以飲1羹嘅椰子油，咁亦都可以幫助呢個嘅腸道蠕動得好啲嘅。